今集咧，Kylie 吹一波咧，我就邀請到大家咧呢排都非常之大熱傾緊嘅呢個足球界咧大熱嘅郭 Sir 啊，咁啊，因為郭 Sir 就之前足球女將啦，非常之大熱啦，咁啊，今集揾到郭 Sir 咧，同我哋傾下波經啦。係我嘅榮幸嚟㗎，Kelly，即係可以受到你嘅邀請。估唔到我哋咧，即係喺電視台合作啦，嗯，跟住落到去球場合作啦，跟住而家咧去到即係呢個網上面都繼續合作，都係係啊，都係最緊要，最緊要足球都係關於足球嘅事。嗯，咁啊都好開心啦，因為冇諗過我同郭 Sir 都其實一齊叫講個波啦喺電視台，咁然之後一齊落埋球場咧，咁今次俾我一個機會可以了解下郭 Sir，因為我都冇真係同郭 Sir 好深入咁傾過偈，咁啊今集就真係其實因為我自己同你學足球嘅時候咧，我自己都感受到你嗰種激情嘅對足球嗰種熱血咧，係完全感受到。雖然我唔係留到最後，但係我係一開頭嘅時候已經好感受到。咁咧最近咧我都有睇其實好多啲網民都有俾咗個稱號你喎，原來叫香港高普。你其實自己中唔中意個名咧？嗱，其實都話好耐㗎啦。由我講緊響香港隊執教嘅時候開始啦。咁即係我自己嗰個教法咧，係中意同球迷互動啊。咁你知高普㗎啦，就即係入咗波啊，衝咗出球場啊，衝去啲球迷度啊。咁啊，完咗場就向住嗰個看台喺度即係嗌幾聲啊咁嗰啲。咁我自己好中意即係因為咧球迷入嚟睇波咧，就淨係唔想佢哋睇完波就走，即係佢哋好似想睇一個 show 咁樣樣。咁呢個 show 咧就冇主持嘅。咁啊，但係就要一個人去帶動下氣氛咧，咁我又唔介意做呢個角色噶。咁所以咧，等最緊要就係即係入場睇波睇得開心，小朋友又 enjoy，家長又 enjoy，咁令到佢哋呢個叫做 match day experience 啦。咁哇嚟到原來咁開心嘅，哇！我嗌球迷，喂一齊嗌入波啦，跟住真係入咗波，跟住啲球迷就覺得原來呢個入波佢哋有份嘅，咁就嗯，下次又入場啦。咁所以咧即係我多謝球迷，即係咁俾面啦，用高普。咁當然啦就。即係利物浦嘅領隊，咁我呢位領隊我係好尊敬佢嘅，係好多嘢學到喺佢身上。哥迪奧拿都係一個學好多嘢嘅教練啦。咁其實我自己就即係呢個稱號我自己擔當唔起嘅，老實講咁啊。咁但係都開心嘅，即係起碼有球迷有俾咗呢個名我。咁因為呢個原因嚟入場睇波嘅話，我會開心啲咯。我覺得郭 Sir 絕對擔當啦，係因為我見到大家其實even 睇節目又好啦，現場啦，即係郭 Sir 帶住澳門隊，其實大家都感受到你頭先所講嘅，好似高普咁樣，即係由頭帶到落尾，同球迷一齊互動啦。我相信全部人都係感受到，所以我自己都好開心，曾經你可以做到有你做到我嘅教練啦。我要咁啊，我要我咧，我想講我要幫 Kylie 平反先。第一樣嘢就係咧，其實咧當然啦，我哋嘅節目咧，拍嘅時間雖然長，但係其實咧我哋咧教練團咧一路咧都唔建議咧係 foul 人嘅，你知㗎，我相信啊，Kylie 我相信你知嘅。咁但係當然啦，就因為即係監製即係導演嗰啲大過天㗎嘛，咁啊我哋成日都話咧，如果我哋咁多個女仔一路可以行到尾咧就最好。咁其實Kylie 我想講我即刻講翻就係我對你足球嘅感覺咧，其實你知啦，我哋球隊冇乜左腳嘅球員咧。咁嗯，其實你之前都練過啦，用過即係學過足球咧。其實我覺得你學得幾快㗎，我覺得學得幾快。去到最後，我覺得你係可以留低嘅。對我嚟講，只不過監製導演咧，最後 set 咗一個好 cruel 啊，好好殘酷。殘酷嘅一個一對碰咧，嗰一方面就絕對唔係你嘅強項嚟嘅。即係嗯。咧，可能咧你係即係例如話卡拉費奧尼話即刻用翻阿仙奴嘅人，哇左腳嘅左路出個波埋中間啊，攞波傳波走位啊，呢個係你嘅強項。反而咧一對一唔係你嘅強項，所以咧我都同咁多位球迷講，希望咧即係阿卡尼當然繼續可以踢波，繼續喺足球圈俾我哋咁多位球迷見到你。我都好希望，多謝郭 Sir 先，因為其實我自己都覺得好可惜嘅，因為同一班女仔踢波係一啲都唔易嘅，有一個咁嘅團隊咁，但係大家都好熱血。其實我只去到最後，even 唔係可以行到最後啦，咁但係我見到佢哋最後決賽嗰日，加埋見到郭 Sir，即係成件事係，我相信所有全香港嘅球迷都好戥大家開心，好冇好錯冇錯，阿中意呢個節目。卡尼係從來呢個其實冇離開過我哋呢一隊波嘅。多謝，所以其實我覺得球迷俾咗呢個支持我哋，我都覺得好 proud of 自己曾經係一份子嘅。不過咧，咁今日多謝郭 Sir 你先，但係 focus 翻你嗰度先。咁但係我哋每一次咧都會玩一個小遊戲，咁就今嗯，次同你玩一個小遊戲先啦，了解你多少少。咁啊，我哋玩一個二選一遊戲咯喎。OK，咁啊，即係 Truth or Dare 啊嘛，球類，sorry，係咪 Truth or Dare 咁啊？二選一。誒唔係，但係你要一聽到即刻答嘅，嗯，好。二選一。OK，好，足球女將定係港足紀錄片？誒，港足紀錄片。嗯係，OK，做球員定係做教練咧？做教練。OK，球隊戰術定係球員能力？球員能力。哦，係冇錯。好，咁用技術球員啦，定係用拼搏嘅球員咧？一定係用拼搏嘅球員。
OK，好，咁利物浦定阿仙奴？哇！即係呢一句，我唔揀得唔得？但係哇！我驚得罪球迷啊，死未？我唔會咁，兩個教練，阿仙奴咧，我可以解釋嘅嗬，Kylie，冇得即係你話可以可以，即刻答唔到解釋咁樣。唔係你阿仙奴咧，可唔可以答咗先？唔係我中意我會先揀阿仙奴，後揀利物浦得唔得？因為阿好，仙奴咧，唔我就想聽下係阿仙奴，我中意你嘅解釋。雲加年代嘅阿仙奴。雲加年代阿仙奴我係非常中意，因為真係即係贏到係對手都係即係肅然起敬。跟住到高普嘅利物浦又係贏，即係作為其他隊嘅球迷都係拍手覺得係值得贏。係啦，咁啊，冇辦法啦，今季利物浦就贏咗冠軍啦，嗯，咁我哋在心中呢啲，呢度再問或者恭喜佢哋下郭 咯。Sir 嘅愛隊啊。咁但係我最後嗯，一條紐卡素定車路士？我係會揀紐卡素，係啦，咁冇錯。依家我哋最後再問下郭 Sir 點解啊？嗯咁我頭嗯嗯。先聽到阿郭 Sir 都話中意做教練多啲，係咪教練俾你個成功感即係強烈過球員咧？真係，因為作為一個教練咧，即係例如你話球員啦，你球員係個球隊嘅落場嘅11%。咁嗯，但係咧，作為教練咧，你係成個球隊嘅全部，所有嘅正選球員、後備球員、職員啦、球迷其實都係睇你嘅。咁所以嗰個責任感大好多。咁但係我享受呢一個責任感，覺得我可以用我嘅相信嘅嘢去改變戰果。咁呢樣嘢已經夠刺激啦啩，係。因為其實係真係好大責任嘅，因為你好似孭緊成條 team，然之後可能上下或者 even 觀眾你都係 responsible。咁但係嗯。咁啊，知你草豬做教練咯喎，咁亦都我相信大家球迷咧都好認同你呢一個身份。咁但係當你接觸足球女將呢個節目嘅時候，我又想問下你，其實你第一個反應係咩咧？你又即係有冇好疑慮過，即係好 hesitate 過接唔接呢個節目咧？我又冇 hesitate 過喎，即係我記得導演監製問我啊嘛，話24個女仔好多全部未踢過波嘅，俾你操4個月，跟住之後踢一場好大嘅比賽，yes or no？我好快話 yes 嘅，因為我係做教練，呢啲就係我嘅工作啊嘛。有冇可能？我話絕對有可能，冇問題嘅咁樣樣。跟住佢監製都話：你係唯一一個佢哋問過嘅教練，唯一一個話得噶嘛，即係個教練都 say no 嘅。佢話我話得嘅。咁因為我哋教練嘅職責就係將啲冇可能嘅嘢變成可能㗎嘛，咁就算女仔未踢過波，但係咪個過程慢慢去享受，逐步逐步去學咯。我相信咧，每一個女仔又好，小朋友又好，總之你有心，你俾心機嘅，覺得呢嚿嘢係有將來嘅，會令到你做完之後無悔嘅話咧，你會俾好多力去做嘅。點樣都 achieve 到一個唔係去到最 top 嘅 level，但係你話可以4個月踢到個比賽，最後係用事實證明到俾咁多位睇，係落到場係有板有眼，每個球員咧都係拼搏，同埋踢完場波咧個個都喊晒嘅。哇！即係經歷咗一件好開心嘅事，好無悔嘅事，呢個就係我想見到嘅嘢咯。我覺得郭 Sir 係完全做到晒啱啱你講嘅嘢，因為我聽到都起雞皮，因為其實你啱啱講嗰下，我話你即刻 say no 喎，你冇 hesitate，然之後我就覺得點解咧？因為其實好大挑戰嘅喎，全部冇踢過波嘅喎，咁你又覺得其實真係教職業嘅，同埋教一堆即係完全唔好話冇掂過波，可能真係連足球知識啊、規矩嗰啲全部都唔知，係嗰個挑戰或者分別喺邊咧？其實我覺得個分別當然都大啦，因為其實我自己覺得教女仔嘅戰術要求唔需要咁多嘅，咁啊最緊要就係練好啲技術啦，同埋一落場個拼搏嘅心態就得。但係職業球員咧，你要睇下佢哋嗱，我咁樣講啦，職業球員咧其實佢係一啲好新鮮嘅材料嚟嘅，你要用啲最基本嘅煮法去將佢哋帶出佢哋嗰陣味道就可以。女仔咧可能佢哋真係一啲好原材料。真係要慢慢即係雕琢下，佢要加啲調味啊。咁但係我都係嗰句就話，我作為好似一個教練，好似廚師咁樣樣，就係一堆餸菜點樣樣，最後可以 present 到出嚟成嚿嘢，原來係幾好食嘅，同埋睇又靚，食落去又好食咁樣樣咯。即係我用呢個比喻，唔知大家明唔明白？好有係啊，咁但趣啊，係郭 Sir 係㗎，係啊，呢個比喻。都幾得意同食嘢。我中意食嘢啦，當然啦，即係我覺得我哋做廚師咁樣樣咯。咁但係你話啲料唔新鮮，你都可以一個煮法。你啲料好新鮮嘅，你有一個煮法，去到出到嚟最緊要就係受落咯，大家係啦，同埋即係睇得出嚟，唔係亂嚟嘅喎，係真係有板有眼咁樣煮出嚟嘅喎。我覺得呢個過程好緊要。我覺得今次同郭 Sir 傾呢個偈咧，就更加睇到，即係譬如其實我哋睇節目都見到你同 Niki 嘅關係，即係都係好 interesting 嘅。你哋都係一個好幽默嘅人，即係一個咁樣嘅問題，你可以用咁生動、咁 creative 嘅答法，我覺得好勁啊，郭 Sir。咁啊，頭先你有講話其實你一開始即刻 say yes 冇 hesitate 啦，咁所以其實你都係俾到一個好大嘅信心我哋，令到我哋都覺得其實呢件事係 work 嘅喎。因為 even 我啦，節目組問我嘅時候，我都話你覺得會唔會成功？我唔好話唔得嘅，但係4個月真係難。
即係我會覺得可能再長啲可能得，但係4個月係太短啦，我自己會覺得。咁但係我覺得郭 Sir 係俾一個好大嘅信心我哋，令我哋覺得你覺得得㗎就得㗎啦，nothing is impossible。咁但係你又覺得你第一下對我哋呢一班女仔可能第一眼望到，你有冇一個期望呢？或者最後嗰個期望你又覺得決賽有冇表現到俾你睇？一嚟到嘅時候咧，其實好多個球員嘅表現咧都令我 surprise，包括你啊，Kylie，即係我原來 Kylie 都即係有板有眼嘅喎，攞波啊、俾波啊、轉身啊，有啲球員就可能話好快佢跑，有啲又跑得好快，你知道，可能講緊阿 Winky 啊、Nikita 哇跑得好快，跟住有啲咧話個噸位好重嘅，話即係話你要攞過個波攞身位啊，攞波過佢都唔易啊，包括例如阿平啊等等，即係每個有強項。咁有啲好 surprise，例如第一個 training 阿森咁樣樣，哇原來佢打籃球，但係咧佢啲入射啊，佢啲埋門啊，原來真係唔錯嘅。咁其實令我幾 surprise 嘅。原本我諗住咧真係教大家嗱踢個波咧就踢呢個位咁樣樣。咁我最簡單第一日我已經見到原來大家都識掃把腳㗎啦，識左右腳去點樣樣將個波攞完之後俾對手。我第一個感覺就係咧，當即係話大家嚟踢波嗰刻咧，其實之前已經知道自己要踢波，做晒功課。係啦，即係準備咗先嘅，包括 Kylie，我相信你包括你在內都已經準備咗。嗰日我哋要踢喎，要第一日啦。咁我哋嚟到咧就要一表現出嚟，唔好話真係足球白痴咁樣簡單嚟講係啦。所以我覺得我好 surprise 嗰日，我覺得我睇完之後話呢班女仔冇問題嘅，我覺得咁樣，所以好開心。即係覺得起碼我哋有做下功課，即係唔好令到你太失望。都有準備晒㗎，你未必識球例，但係嚟到咧大概知道有把，即係當大家都知道係要用掃把腳攞波嘅時候咧。我真係代表話大家係一係睇過，一係問過，又或者練過，所以先至會有呢啲出現。咁你覺得決賽有冇其實都俾到你一開始接呢個節目啊，或者對我哋一啲嘅期望有冇做到啊？決賽嘅時候嗱，當然我哋原本即係上頭交低就希望入波啦嘛，即係我哋嘅一個 target 啦。咁當然而家我哋入唔到波啦，我哋希望即係仲有機會啦嚟緊啦嚇。咁就個表現咧，其實我哋覺得我真係唔錯嘅。喺場波入邊咧，我哋雖然好早失波啦，但係我哋製造咗唔少埋門機會嘅，壓迫又有。即係對面一隊乙組隊啦，佳聯元朗啦，面對住我哋其實都個過程係唔易踢嘅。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咧，我又要衡量咯，因為我又要嗰場波有競爭性，又可以入到波之餘咧，如果大家琴日有留意，其實每個球員咧都有落到場咯。咁其實唔易㗎，你一隊波你每個人都要落場嘅時間，換足晒咁多人啊，又臨尾仲可以同對手咬住話要去入波，咁我覺得嗰個成果出嚟都已經好好啦。我覺得係真係喺一個咁短嘅時間咁密集式嘅訓練，其實我諗大家都好睇得出係。真係有好嗰個組織啊，成件事攻勢係有噶啦。咁不過係咯，我哋漫漫長路唔會離開噶嘛。冇錯，都係我哋期望我哋仲有機會可以入我哋下一個係啦，我哋繼續 look forward。咁我哋講咗咁多足球女將嘅故事啦，咁繼續了解下郭 Sir，因為每一集咧我都會問下嘉賓中意邊一隊球隊嘅英超。咁我自己私底下其實當然都有同郭 Sir 傾過偈啦。咁大家都知道我中意阿仙奴。咁當我知道郭 Sir 嘅愛隊之後，我就竟然，因為我可能有時聽你講波啊嗰啲，我又冇好似感受過，原來係咩嚇？咁郭 Sir 原來係撐邊隊嘅話，我係曼聯嘅球迷嚟嘅。係啊，曼聯嘅球迷。咁點解咧？即係一啲乜嘢令到你中意曼聯，或者係幾時開始嘅咧？我講緊我中意曼聯係由英超成立之前開始，嗰陣時咧係嗰陣時我記得係費格遜都未上任嘅。咁咧好早就因為咧當年咧其實即係80年代尾啦，講緊啊。即係嗰陣時我仲讀緊小學嘅時候咧，去接觸外國足球咧，係以前咧明珠台咧夜晚會有段時間叫做英格蘭聯賽足球精華咁樣樣嘅。跟住咧我就會學嗰啲球隊嘅名。原來有 Chelsea，有 Manchester，有原來阿仙奴啊，有利物浦。原來呢啲係英國嘅地方名嚟嘅。哇！原來每個地方都有一支球隊咁叻嘅。咁就開始睇佢哋。原來去同時間咧就攞埋嗰個英國嘅地圖出嚟，喺度睇。原來 Newcastle 咧喺北邊嘅。原來咧，白禮頓啊嗰啲咧，修咸頓咧嗰啲喺南邊嘅咁樣樣。原來倫敦就差唔多中間偏南咁樣樣嗰啲。就係學呢啲咯，係啊。跟住就慢慢當年咧，就係其實咧英超成立之前咧，其實曼聯都一路都攞冠軍。咁佢哋有幾個球員啊好厲害嘅，即係粒神啊，嗰陣時好多年前啦，即係講緊麥佳亞、曉士啊呢啲就比較 old school 嘅球員啦。咁我覺得哇，呢班球員好犀利咁樣樣。咁嗰陣時就開始中意咗呢一隊波，到成立英超第一季啦，咁冠軍都係曼聯啦，咁所以好順理成章咁，小朋友中意冠軍隊係咁噶啦嘛，係啊，咁所以咧就我個年代就啱啱就係真係老實講就係曼聯啊攞晒冠軍嘅，咁所以我真係中意都係無可厚非嘅。咁
固之然一定係一支好勁嘅球隊啦。咁啊，好有趣喎！原來睇英超可以學埋地理添喎，係啊，而家。學地理係㗎係㗎。去到最後咧，我喺度都想同你 share 就係咧，我記得我30歲嘅時候咧，我去咗個 trip 啊，backpack trip 啊。咁我就係孭住個背囊咧，就係攞住我以前成日記得嗰個英國地圖咧。咁我由北飛咗去英國，由北邊開始，以一個以球會為目的嘅 trip，由北走到南。咁我記得我係遊歷咗超過20個球會啊。係啊，因為我細細個就會係啊，係啊，我記得係第 first stop 係邊度咧？就係紐卡素，因為我搭飛機就喺紐卡素落先啦，冇錯啦。跟住咧就沿住新特蘭啊、諾定咸森林啊，咁一路慢慢南下，咁去咗好多個唔同嘅地方睇波，同埋去最緊要唔係睇名勝，係去球會外邊啊，去睇佢哋嗰個stadium 啊，去嗰個 souvenir shop 買嘢啊，同埋我好記得就係偷入去嗰個球場入邊影相。係啊，而咧我咧，因為咧入去個 stadium 咧其實唔易噶，但係咧例如即係有啲即係保安森嚴啊，例如曼聯啊嗰啲一定係啦，咁即係阿仙奴球場嗰啲都係理論都冇可能，你要買飛入去 stadium tour 啦。咁但係咧有啲偏僻嘅地方咧，其實嗰個 stadium 係整 wide open 俾你行入去嘅，紐卡素就係其中一個。咁所以我係頭先你問我，紐卡素定係車路士咧？紐卡素嚟講對我個印象係深刻啲。原來有段故嘅，係啊，哇！我想講郭 Sir 呢一個經歷係令到我好 intrigue，我好想了解多啲。呢個可能你都可以㗎，你都可以㗎，嘉妮，你因為其實我一樣㗎嘛，由自己都有一個北數到南。夢想，係啊，係啊，即幾得意。係可以遊歷晒英超嘅咁多個球會，我自己都係有一個 dream 係可以做到呢件事。咁你大約記唔記得嗰陣時係用咗幾耐時間去完成晒20個咧？大概兩個禮拜到14日啦，去睇咗唔同嘅球賽啦。當年我有個朋友叫做馮嘉琪啦，咁佢亦都係伯明翰Birmingham City 嘅球隊嘅其中一個高層啦，咁都去咗嗰度揾佢睇一場波啦。咁亦都睇過阿仙奴對車路士嘅賽事啦。同埋咧，如果球迷真係比較遠古啲嘅球迷記得咧，咁我係曼聯嘅 fans 啊嘛，咁去曼聯奧脫福，咁梗係開心㗎啦。我仲記得我一去到個 Stadium Tour，一入對曼聯，我係滴眼淚出嚟㗎。我係真係哇！我即係由細個小學開始，我睇足球，哇！我終於嚟到奧脫福啦，我好開心，嗰下個眼淚就飆咗出嚟。係啊，跟住咧，我仲要仲要咧同大家分享做咗一樣嘢咧，係即係我奉勸咁多係球迷唔好做嘅，就係咧我去Stadium Tour 啦，咁喺場邊行緊噶嘛，咁我趁我嗰個 tour 街唔為意咧，我一手就喺嗰個奧脫福草地就掹咗紮草，跟住咧就將佢收埋咗喺一個密實袋入邊，帶咗翻嚟香港。我而家咧喺屋企咧，我成日同人哋講啦，哇！你睇下呢個就係奧脫福嘅草啦，咁樣。所以一個好冇人知，冇人發現嘅。冇人知㗎，我唔夠膽講啦，當然唔得㗎嘛。而家即係呢個應該好蘇芬有森嚴。俾係真係俾錢買唔到嘅，哇！係啊。呢個好珍貴喎，呢好個。珍貴啊，係啊，跟住我再 share 就係跟住我就當然睇一場波啦，就係曼市打比。咁但係其實咧嗰陣時我記得2011年，咁但係曼市打比咧，我第一次睇曼聯嘅賽事咧，嗰場波咧曼市打比曼聯咧係以6-1咧不敵曼城嘅，好耐㗎啦嗰場波，巴洛迪尼一個人好似連入3球，我記得上半場已經輸緊5球，咁我啲側邊啲人就開始走，我心諗唔係啩？我嚟到地福第一場波，曼聯喺主場輸6球，即係咁耐未試過，咁都好難忘嘅經歷嚟嘅。咁啊，其實而家曼聯都去到一個歐霸嘅準備，唔知入唔入到final 啦。咁但係即係你有冇話睇都有繼續留意足球，即係睇曼聯啊，或者最中意邊個球員咁咧？當然啦，始終我而家曼聯都叫做去到聯賽差唔多第14、15位啦。咁其實即係嗰個 focus 係擺到明係擺喺歐霸入決賽贏埋佢下年踢歐聯嘅。我其實而家又唔使降班啦，曼聯我幾肯定就係其實而家呢個時間咧就最好嘅時間去培育年青球員。係啊，即係聯賽你可以用啲後生啲嘅球員啊，希頓啊，即係例如一啲加拿祖等等，再後生啲嘅俾佢哋踢多啲。咁有經驗嗰班咧就專注翻去歐霸嗰個賽事。咁我覺得而家佢咁樣個方向，其實對球會嚟講個發展係最好。因為其實曼聯即係費 Sir 走咗之後啦，換咗咁多個領隊，好似都係一路喺度中游緊啊，好似上唔翻去。你又覺得係即係繼續用青訓會係咪一個好嘅方法咧？同埋你又覺得啲人成日都覺得成績一差就要換領隊呢個感覺，你係點睇啊？嗱，曼聯係咁多年係用即係自家製青訓產品，再踢到一個高 level 即係為名嘅。咁當年七小福啦，咁其實所以而家你用年青球員啊，即係幾個啊都即係阿明內啦，我哋叫譯做或者叫做嚇，咁中場嗰幾個球員啊，好後生。你之前話拉舒福特或者話叫華舒福啦，咁都係一啲好年青自家製嘅球員咧，都可以上到位。咁所以呢個亦都係曼聯嘅方向嚟嘅。而領隊嚟講咧，其實老實講就曼聯即係當費格遜退休之後咧，其實都唔係話好多個教練都可以踢到一個踢法出嚟。你見其實利物浦呢一個壓迫性踢法咁多年一路做，阿仙奴同由阿力達
執掌之後，一路嗰個猜傳踢法，再加埋死球嘅訓練，咁曼城亦都係啦，就一個猜傳嘅踢法，其實都有佢哋自己個 style 喎。反而曼聯就缺乏自己嘅 style。咁所以而家咧，其實阿摩連咧上任之後咧，一個3-4-2-1嘅陣式咧，其實我而家喺澳門隊都用緊呢個陣式，其實可攻可守嘅陣式嚟嘅。咁所以我相信揾阿摩連嚟到曼聯係希望除咗贏波之外咧，係要建立曼聯自己獨有嘅踢法。咁呢樣嘢其實係需要時間。咁所以我覺得今年雖然聯賽成績唔好咁，但係佢建立個踢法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即係好嘅機會去建立阿摩連嘅踢法咯。當然作為教練，你成績一定要 support 咯。所以曼聯我相信你要阿摩連要下年夏季可以要做多啲嘅話咧，我相信都真係要喺歐霸要攞到成績先得。咁我聽郭 Sir 咁講，即係對阿摩連呢個領隊都拜嘅，因為覺得其實佢都有整到個 form 出嚟。因為其實啱啱前嗰幾季好多曼聯嘅球迷應該都話完全唔知踢緊乜，完全冇 form。咁其實暫時嚟講，去到歐霸有機會入到 final 啦，其實都已經算係一個好啲嘅成績。希望贏埋咯，係咯，希望可以贏到咯決賽。希望有機會都係對英超嘅球隊啦，咁啊到時我哋就拭目以待啦。咁啊講翻今個禮拜咧，我哋都仲有英超噶。雖然利物浦已經攞咗冠軍啦，咁但係我哋今個禮拜就仲有利物浦對住阿仙奴啦。咁你又覺得阿仙奴今場有冇機會贏到咧？因為其實啱啱利物浦攞完冠軍嗰場反而輸咗喎。通常咧一隊球隊咧即係當要攞冠軍，要攞一路個壓力一路喺度咧，突然間一攞完冠軍嗰個壓力一鬆咗咧，球員嗰個拼搏精神冇咁好，所以咧突然間輸咗，其實係意料中事嚟㗎。但係對於阿仙奴嚟講咧，其實當然啦，歐聯出咗局，佢哋係好失望嘅。咁但係而家叫做真係冇嘢爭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就冇嘢爭，但係要爭氣咯。係啦，即係你面對住利物浦，佢哋其實基本上攞咗冠軍，球員基本上淨係唔想受傷嘅啫。佢哋又唔係話就算輸咗個冠軍，我哋都攞咗，甚至領隊都唔需要話我擺最好嘅球員去咬到最後一分鐘，我一定要贏，我輸咗就乜㗎啦，冇呢啲嘢。咁所以我呢啲嘅比賽咧，我通常會比較下風嘅球隊，我覺得會係佔優啲。咁即係話講緊其實阿仙奴今場波，我覺得你話去到雲菲路贏波唔係冇可能。因為其實我諗相信球迷都好傷心噶啦，出咗局歐聯咁，但係係咯，我諗好似郭 Sir 話齋，其實嗰個心態好重要，即係你會俾到球迷知道，哦，even 今季四大皆空，但係我哋都希望你踢翻場爭氣嘅波，即係俾我哋感受到，OK，我哋仲期待下一季咁樣，咁我哋都抱住個信念啦。咁啊，仲有一場頭先郭 Sir 都有講過，紐卡素咧係有一個對你嘅小故事啦，好有深刻嘅回憶。咁啊，我哋今個禮拜亦都有紐卡素對住車路士，你又點睇？因為其實呢個係爭前四啦，歐聯嘅席位嘅喎。雙方其實近排都好 fit 㗎，即係而家老實講，即係大家應該第四、第五位啦，兩個球隊。咁紐卡素始終主場出擊，我記得應該呢場波。咁所以當然你話主場其實紐卡素有前線幾個球員啦，包括伊薩啦，即係真係火熱嘅。喺前線個入波能力好好，咁所以咧其實面對住車路士咧，其實車路士近況都 OK，但係咧有時咧你要留意就係其實車路士除咗要爭歐聯呢個資格之外啦，佢要分心去嗰個歐協聯嗰邊嗰個賽事，咁所以咧有後顧底下咧我自己會覺得紐卡素係可以全力去主場出擊咧，個贏面睇高一線。所以郭 Sir 係覺得紐卡素有機會，絕對有機會啊！我覺得其實紐卡素你見佢對曼聯都入成4球波，我記得好似起碼嗰場波，咁個功力一定係有保證。咁尤其是主場啦，我覺得今場波紐卡素你話贏車路士多過一球，我覺得都唔 surprise。咁我哋就期待一下啦。咁啊，今日多謝郭 Sir 啦，分享咗好多故事啦。我好期待，希望我自己私下再了解一下你個 backpacker 故事。咁啊，多謝大家睇我同郭 Sir 呢一個傾波經啦。咁有啲咩人咧，有咩嘉賓咧，大家想再睇嘅咧，想邀請上嚟嘅咧，再留言話俾我聽，同埋記得 like 同 share 啦。咁啊，多謝郭 Sir 啦，thank you。今日就辛苦你啦，多謝你同我一齊傾波經啊。